嚟蓮塘咁多次咧，好多時咧都食遇見小麵嘅。遇見小麵係抵食係好味嘅，但係食得多都會厭啦。咁我最近咧就去試食呢間咧，就係食豬雜粉嘅。記得訂閱、點讚、支持啊！咁我自己就第一次食啊，但係睇翻大眾點評咧，其實我就孤陋寡聞啦。原來佢係一個都好大嘅集團連鎖店啊。係啊，喺國內唔同省市咧都有分店嘅喎。呢度有埋個 menu 啦，呢個湯專家。咁你見到佢個 menu 啦，啲嘢都好抵食嘅啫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啦，10幾20幾蚊。係啦，想睇清楚咩食就自己定一定鏡去睇。咁其餘我就冇試過，我次次嚟都我仲未食厭嗰個豬雜粉，嗰個佢叫三鮮粉啦，即係三鮮粉就係呢一個，一陣影俾你睇。嗱，咁佢正面呢一個啦，後邊咧仲有佢嗰啲各式嗰啲燉湯。係啊，但係因為咧次次我經過呢一度咧，一係就朝早嚟嗰刻，一係咧就係臨走嗰刻都攞住好多嘢咧，係啦，應該難啲咧，逐樣去試嗰啲嘅。係咁，你見到佢嗰啲燉湯啊，都係咧廿幾蚊一盅嘅啫。咁呢間湯專家咧，咁佢有啲譬如好似椰子燉湯啊，咁咧我哋朝早咧就食呢一個咧，就叫做三鮮粉嘅，咁要個盅咧就18蚊，係啊，咁就好足料，已經好夠食，好飽，裏邊啲料都好多嘅。咁其餘仲有啲頭先嗰個原盅嘅椰子烏雞湯啦，咁有套餐就有餸有湯有飯。咁現場咧，佢就即刻喺度整，係啊，一陣整好碟嘢俾你睇下。咁喺邊度嘅位置咧？呢度前面就係之前好旺啲人咧賣燒肉嘅咧，就係第一條巷。咁街口嗰度就係個飯團，係啦。咁呢間就係嗰個湯專家，係啦。養生燉湯荷葉飯拌麵呢碗啊，呢個係豬紅啦。我最初以為呢個係豆腐嚟嘅，其實呢個就係雜肉豬肉丸。咁另外就係豬潤。咁呢度有啲另外有啲豬肉啊，都係豬腰啊，係咯。咁啲粉冇咁多嘅，係啊，我媽食唔晒，俾咗啲粉我，係啦，咁好足料啊呢個早餐。咁我未落醋之前，我影咗俾你睇先，因為我一陣會落好多醋，成碗嘢會紅色。